拖緊。目標上邊啊！我哋再睇下第二架，睇下嗰架船先。佢喺度拆緊帆，仲未拆完喎，不過好遠睇唔到。我都睇下呢隻船又拆成點啦。咦，拆完啦？拆完啦？哦，我影緊 movie 啊？哦，講兩句啊，文。依家26分。如果搭本佢仲未上到嚟咧，你就自己起帆解嘢走啦。見唔到你出嚟啊！我真係等你都唔見。我揀晒你睇其他船啊嘛。我覺得騎啲見到一冚冚聲出嚟，跟住一睇，攞晒你啲時間，咁啊，你唔啱啊！一定唔啱啦，想食飯啦。嗱，等間你嗰邊嚟緊啦，嗰邊。整定條拖船整未啊？整好咗㗎啦。係啊。等佢哋嚟㗎。準備揀個頭部啊！即係而家嚟到，就拖船仔揀頭部㗎啦。啲我識過，滿啊 family 嘅婆婆，係咁撳夠啦。哦，夠啦。family full 㗎，話俾你知啊。